Hello， 大家好，我係 Jackie。今日呢條片我係會由屋企踩單車去南生圍，咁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平時踩單車啦、跑步啦會經過嘅嗰條河啦，我覺得幾舒服、幾日系嘅一個地方嚟嘅。亦因為太耐冇去過南生圍啦，咁所以咧就諗住去南生圍嗰度睇下而家南生圍變成點啦。咁除此之外，今日咧會帶呢部 Insta 360 One Now S 同我一齊踩單車去玩嘅。呢部 One Now S 咧望落去同普通嘅 GoPro 啊運動相機冇乜分別嘅，而最大嘅分別就係佢咧係一個模組化嘅設計嘅運動相機啦。咩係模組化呢？就係佢可以將啲組件咧逐嚿拆出嚟，電池還電池，主機還主機，鏡頭還鏡頭。咁呢種模組化嘅設計嘅好處呢，就係可以根據我哋唔同嘅拍攝需要啦，或者唔同嘅場景呢，去換唔同嘅鏡頭使用嘅。咁喺正常嘅情況底下使用呢，我哋可以用呢個 4K 增強鏡頭。咁而另外啦，見到呢個兩邊都有鏡頭突出嚟，呢個鏡頭係咩呢？呢個呢就係一個360度全景鏡頭啦。咁當我哋咧用呢個鏡頭呢，就可以拍攝到一啲比較有趣啊、比較得意啲嘅畫面嘅。咁 Insta 360呢就同 Leica 就聯合推出咗呢個嘅1英寸嘅鏡頭，咁令到我哋咧可以喺比較暗啲嘅環境底下都可以拍到一啲高質素嘅畫面。咁可以換唔同嘅鏡頭去用啦。咁個主機得一個 mon 啫喎，咁拍嘢咪好唔方便咯。如果要自拍嘅話。咁因為佢係模組化嘅設計啦，咁所以個 mon 可以擺後面用啦，亦都可以擰翻去前面當自拍 mon 咁用嘅。通常買運動相機呢，如果要保護邊框都要自己買嘅。咁但係 One Now S 咧就會跟機送咗個保護邊框噶啦，而且呢個保護邊框係一個全新嘅設計，只要撳側邊呢個掣彈開咗，攝部機入去拍埋，搞掂。好啦，睇下隻錶已經3點鐘啦，我要出發啦。如果唔係去到真係天黑啦 ，Let's go。勁耐咧冇踩過呢條小路出村啦，因為咧之前都仲會踩單車返工嘅時候咧，都好多時候都會踩呢條路出去嘅。咁因為比起行大路咧，起碼快一半啦，但係啲路咧就窄啲，就要小心啲嘅。咁一路見到呢度嘅環境啦，都好清幽嘅，就係兩邊都有樹啦，好舒服啦。同埋今日嘅天氣真係好好，因為前幾日落咗好多嘅雨啦，勁潮濕。即係我相信大家最怕嘅都係好潮濕嘅天氣，即係溫度高咧都唔係一個問題，濕度高先至最大問題。哇！但係啲車咧好狠喺度。所以大家如果真係有機會嚟呢度踩單車嘅話，真係要小心，真係要小心啦。經過咗港頭村，去到嗰個隧道口唔好轉出去，直接繼續向呢個嘅博愛醫院嗰個方向行呢，就會嚟到呢個我頭先講嘅一個我覺得好舒服啦。我覺得嚟呢度踩單車同埋無論係跑步又好啦，踩單車又好啦，都好舒服嘅一個位置嚟嘅。咁咧，其實你見到啦，如果係可以落去嘅話咧，買杯咖啡喺度嘆咧，我覺得其實幾似啲呢個京都鴨川嘅，唔知大家有冇同感啦？咁咧後面呢個位置咧就係博愛醫院啦。咁臨近去到篤篤嗰度咧，呢度有條橋。咁望喺呢條橋咧，望住兩邊嘅呢個河啊。佢唔知點解而家下面生晒草啊！之前係一條河嚟嘅，但係而家咧生晒草，我覺得幾靚喎。好啦，踩到嚟博愛醫院之後咧，依家就要喺前面嗰條橋嗰度過對面，然之後就一路踩踩入南生圍啦。咁唔知道可唔可以直接踩上去咧？試下啦，如果唔係就要推噶啦。哇！哇！哇！唔得，好攰啊！要落車推，搞唔掂。咁因為喺年幾兩年前呢，因為炒過單車啦，隻手試過骨裂啦。
咁所以依家咧踩單車我都比較謹慎，唔敢再踩咁快啦，因為真係好驚。喺過咗博愛嗰條天橋啦，再踩多一陣落埋條大斜路，再踩多一陣咧，就見到呢塊牌啦，入去就係南生圍啦。我諗我對上一次踩單車嚟南生圍呢度呢，就真係都好長嘅一段時間之前啦。咁就大概應該我諗有5至6年，所以真係好耐啦。我而家過去嗰邊影少少 time lapse。用 OneRS 嘅360度全景鏡頭拍片，最好嘅係唔需要考慮到構圖呢樣嘢，先拍後取景，因為佢360度都拍晒啦，拍完晒翻屋企先至慢慢揀要邊個畫面，裝埋支隱形自拍棍就可以輕鬆咁樣拍出第三人稱嘅視覺，就算得一個人拍片都可以拍到一啲特別嘅角度。仲可以透過呢個鏡頭拍到好多得意嘅影片，而且呢啲影片啊，全部都喺 Insta360 App 入邊有教學嘅，輕鬆拍完放條片入去就自動 gen 條片出嚟噶啦。新一代嘅 OneRS 亦都支援 Active HDR 影片拍攝，喺逆光或者係光暗對比比較強嘅環境底下呢，可以 balance 翻成個畫面嘅光暗嘅，唔會因為背光而令到塊面暗淡無光啦，亦唔會因為要推光塊面咧而令到後面爆晒光嘅。喺使用 4K 增強鏡頭同埋徠卡1英寸鏡頭拍片嘅時候 ，OneRS 都會透過 Flow State 防震技術咧嚟做到好似用咗 Stabilizer 嗰種穩定嘅效果。無論係行路、跑步，又甚至乎放上單車、電單車咧，都可以做到一個相當好嘅穩定嘅。頭先嚟到呢個位咧，見到以為有好多蜻蜓啦，就嚟落雨啦，點知原來停低咧。認真望咧，係好多蝴蝶喺度飛，係得呢一個位有喎，其他地方係冇嘅喎。嚟到呢個位置咧，望到對面嘅工廠啦，同埋南生圍咧都真係幾大嘅對比嘅，因為南生圍嘅靜再加埋工廠嘅繁囂，兩個完全唔同嘅世界，但係只係一河之隔嘅啫。城市嘅後花園，城市嘅綠洲。唔知係主要係因為今日係 weekday 啦，定係因為香港人已經發掘咗好多新嘅地方、郊遊嘅地方可以去啦。咁所以今日 so far 眼見都真係得小貓3、4隻，唔係好多人嘅。咁唔知大家喺2021至2022期間嘅 weekend 有嚟過南生圍，可唔可以報告一下 weekend 呢度嘅情況呢？如果係啱啱落完雨想踩單車嚟南生圍嘅話，就要小心啲啦，因為咧周地都係水凼嘅，所以有機會如果踩落去嘅話，後面個綠霧嗰個雨擋、沙擋嘅話咧，就有機會成個背脊都係沙噶啦，或者水噶啦。踩到嚟呢個位咧，發現到有新嘢，以前呢個係冇嘅，依家咧有啲人咧就可能貨打卡啦，又或者貨藝術行為藝術裝置，咁啊擺咗啲好似土著咁嘅一啲衫啊、火盆啊，同埋一個帳篷喺度，但係都幾靚喎原來，同埋好有心機啊！你可以見到，我諗我真係好多年冇嚟過南生圍啦，因為對上一次嚟呢係未有廁所嘅，咁而家你已經先進到係有廁所。我諗因為呢真係嗰陣時冇廁所，咁大家都就界喺大自然分界啦，咁所以都擺咗個廁所喺度。咁講開廁所，我都急急地去埋先走啦。呢條橋咧就越嚟越細條啦，之前爛過嚟，有人修復過嘅。咁跟住再嚟嘅時候，已經變到好細條，已經好唔靚啦。同埋唔知點解個水位咧就高咗好多，以前冇咁高嘅。以前初興起郊遊嘅時候咧，都會好經常地同朋友就係嚟南生圍呢度嘅。咁經過呢條路咧，都會喺嗰啲樹度，你知嗰啲大媽相咧，即係喺棵樹度捐出嚟。Oh my god！
有咁上下年紀先至講得出呢啲，即係同埋做得出呢啲咁嘅動作啊，去影相啊！救命！我諗而家嘅後生仔應該唔會做呢啲噶啦，係嘛？你唔尷尬，尷尬嘅就係人哋嗰啲相真係好難頂啊！之前嚟親南生圍啦，無論係揸車嚟啦，或者踩單車嚟咧，都係同朋友一齊嚟嘅。但係今日咧自己一個嚟，再加埋咧又冇乜人啦，感覺雖然係一個人，但係都幾 enjoy 呢件事，一人之境啊！真係一個人原來都可以盡興，就係呢種感覺啦。本身嚟到呢間士多諗住買支水補充下體力，點知閂咗，因為6點幾啦，個太陽都就嚟落山啦。咁唔緊要啦，就翻到出去噶啦。因為呢個橫水道出元朗行多少少，搭埋個橫水道踩埋翻屋企，再飲水。Let's go！ 有貓貓啊 ！Hello 喵！喵！佢同我講嘢啊！喵！嗱，佢夾個屎忽俾我。Hello！ 哇，坐咗喺我側邊添啊！哇，使乜咁嗲啊你？中意拍 pat pat？ 中唔中意拍 pat pat？ 哇，中意喎，趌高晒喎你。拜拜。每次上親呢架船咧，我都好驚，好驚唔小心叉咗落水。咁之前咧就有聽講過一啲消息或者新聞啦，咁就話南生圍咧係有機會收翻嚟起樓或者係起商場，變成商業住宅用途嘅。咁聽到呢個消息嘅時候，第一個感覺就係覺得好可惜啦，亦都希望唔好啦，因為南生圍始終都係我覺得都係算係一個城市嘅後花園，一個香港人嘅 kind of 一個休憩嘅綠洲。咁希望一路可以保存落去啦，同埋因為南生圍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濕地啦，咁亦都好有保育價值啦，咁所以希望可以一路保存住呢個大自然嘅風光啦，咁就唔好起樓，唔好起商場嚟，因為真係太多樓啦。咁亦都希望大家去南生圍玩，去南生圍 hea 嘅時候呢，就都好好保護呢個地方啦。好啦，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分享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記得撳埋隔離嘅鐘仔，咁我一出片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噶啦。下次見，拜拜。